選擇酒店自助餐，除咗環境同埋服務之外，食物都好重要㗎。呢間有生蠔，仲有長腳蟹，刺身都有佢嘅驚喜位，連生蝦、香檳、紅酒呢啲都係任飲任食。一齊睇下今次我生日揀嘅自助餐如何啦！今日同大家去銅鑼灣食自助餐，歡迎嚟到星星大團啊！如果你都中意四圍揾嘢食嘅話，記得訂閱呢一個頻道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星星。今集咧就同大家去到銅鑼灣咧去食一間咧自助餐啊！咁呢一間咧酒店自助餐咧喺疫情之前咧我都食過嘅，我都幾中意食呢一間嘢，咁所以藉住咧今年生日咧我就揀咗呢一間嘅自助餐食下啦。咁但係咧平時咧我都好少食夜晚嘅自助餐㗎啦。今次揀咗禮拜日嘅晏晝嚟到呢一度咧食呢一個自助餐。咁而家去睇下咧究竟呢個自助餐有啲咩食先。坐地鐵咧可以直接咧坐到去銅鑼灣站嘅 E 出口啦，一出咧左手邊一路直行，我哋一路直行過埋呢間24小時惠康，正就係皇室堡嘅對面。我哋咧就由呢個門口入去，坐電梯上一樓。11點半嚟到，見到門口都開始排緊隊啦。安排咩座位先？一嚟到咧，同大家咧去睇下有咩食先啊！而家冇太多人。呢一區咧就係沙律區，沙律區都幾多選擇嘅。沙律區都有多款嘅選擇，我覺得佢嘅沙律都唔錯，特別仲有生蝦。之後咧就嚟到海鮮冷盤啦，咁佢都有6款嘅選擇：龍蝦鉗、青口、長腳蟹、凍海螺同埋蝦，仲有每次只可以拎半隻嘅龍蝦。每次你要啲咩咧，直接同職員講咧，佢就會幫你拎噶啦。仲會見到有煙三文魚，呢區咧會有芝士冷麵或者 Parma ham 嘅選擇，會有個職員即時喺度切一啲西班牙風乾咗24個月嘅白毛豬火腿，可以配哈密瓜一齊拎。呢度咧就係排拎蠔嘅位置啦。即開生蠔咧會有法國同埋澳洲嘅選擇，如果你冇特別要求咧，佢各樣咧都會俾1隻你，每次咧只限攞2隻嘅啫。再嚟咧，我哋睇下佢個刺身區啦，總共有6款：希靈魚、八爪魚、三文魚、鯛魚等等。最特別咧就有呢個紅蝦，最搶手噶啦。呢間嘅自助餐咧，佢嘅環境咧就比較暗啲啦，有氣氛啲啦。如果坐咧靠玻璃嘅位置咧，咁就會比較舒服啲啦。望住咧皇室堡咧外邊嗰一條馬路嘅，如果坐喺唔係近窗口位咧，會有啲局促喎咁。咁台同台中間咧，佢亦都唔係話攞到好逼，我覺得佢坐得幾舒服嘅呢一間。其實咧揀咗好多間自助餐，咁我又想食蠔啦，又想食龍蝦啦，要有刺身啦。咁咧其實咧好似市面上唔係好多選擇，如果有咧就過700幾蚊。咁呢度咧夜晚咧其實都係700零蚊左右，但我見佢日頭咧其實都有蠔喎，細隻啲。不過咧佢嘅蠔咧就係即開嘅生蠔嚟嘅。咁佢分別咧有2款嘅生蠔啦。咁呢就係澳洲生蠔，細隻啲嘅。澳洲生蠔咧，佢個海水味就比較重啲，味道都可以嘅，但係食嘅時候有少少碎喺裏邊。呢隻係法國嘅，我哋試埋法國嗰隻先。法國呢隻好正喎，好鮮甜喎，蠔係唔錯嘅，我覺得。OK。刺身咧分別咧佢就有6款啦。呢隻係紅蝦，刺身紅蝦，幾大隻？搣落去睇下有冇膏先。都 OK 喎，呢隻蝦。平時好多咧酒店自助餐咧都冇咁大隻蝦選擇。試埋佢個三文魚先啊。咁佢個三文魚咧就比較肥美啲嘅，都 OK。呢度有酒飲喎，佢有紅酒、白酒、雞尾酒同埋香檳選擇。除咗酒精飲品咧，仲有3款嘅果汁選擇。龍蝦啦，佢個龍蝦咧每次咧每人限定係攞半隻嘅，咁啊細隻咗少少。咁佢額外咧冷盤仲有龍蝦鉗同埋長腳蟹都有，長腳蟹都係比較細隻少少。上次香格里拉咧嗰隻龍蝦咧就好食好多，呢隻咧就一般咯，可能食1隻就 OK 啦。咁啊試埋佢其他龍蝦鉗都係麻麻地喎。嗱，我試埋長腳蟹啦，我覺得長腳蟹都OK 嘅，鮮甜味多啲。試咗3款嘅海鮮冷盤咧，我就覺得長腳蟹叫做 OK。食完冷盤同大家去睇熟食區，其中一邊嘅熟食區咧，大概有6至7款嘅熟食，會有黑啤酒燴牛尾、焦糖蜜汁烤豬肋排、牛油白酒煮青口等等嘅菜式，仲有披薩同埋啲炸物，仲有唔同嘅咖喱等等。廚師即時設計有西冷牛扒同埋紐西蘭嘅大骨小羊肩腿。
印度沙律同埋烤蝦，仲有粉麵區啦。粉麵區就有雞湯同埋瑤柱上湯配，咁你自己揀。咁仲有天婦羅選擇同埋呢一個燒烤日式飯臘配啊。仲有另一邊嘅熟食區咧，見到呢段時間咧，佢係做緊呢個南昌啤酒鴨同埋砵酒洋葱牛仔骨，仲有九層塔炒蜆同埋蒸石斑片等等熟食。湯都有兩款選擇，青紅蘿蔔排骨湯同埋呢個薯仔湯。燒髀就有蜜汁叉燒、燒鴨同埋貴妃雞。咁心有蝦餃、燒賣、牛肉燒賣、青菜餃、荷葉蒸軟隻鮑魚配士令海鮮啊！拎咗個牛扒同埋羊架，我見冇乜人拎喎，多數啲人咧都主攻個生蠔啊，好多人咧不斷都係排緊隊。而家食到差唔多1點都係好多人排隊。試下佢個牛先，頭先咧賓乾打落去就幾靚，好韌咯，同埋冇牛味喎，冇乜牛味喎，好麻麻喎呢個。呢個係羊嘅酥味都唔錯，同埋佢就唔係好多脂肪嗰一種咯。咁啊，主要咧都係啲肉嚟嘅，個羊就 OK， 牛就麻麻地。之後就嚟食呢個 Parma ham， 加咗呢個哈密瓜。咁佢有幾種選擇㗎，佢個 Parma ham 咧係有一個24個月嘅風乾即刻切嘅 Parma ham 啦，同埋咧有啲已經咧現成擺咗喺度啦。佢呢個現場切嘅 Parma ham 咧個味咧其實都幾好，唔算特別好鹹啦，同埋咧配落個哈密瓜度咧好夾啦。個哈密瓜咧好甜啊！佢呢一度今日熟食咧，我見咧其實唔係有好多好有興趣嘅。佢大部分都係肉類咧，咁所以咧我都淨係拎咗呢一個。呢個係喺點心嗰度拎嘅，係一個鮑魚配呢個士令嘅海鮮啦。咁我見到佢有青口啦，有蝦啦，上面放咗啲蒜肉。鮑魚好爽口喎，鮑魚幾好味。由於我過嚟食自助餐咧，主打都係食生蠔啦、刺身啦，同埋啲凍嘅海鮮啦。熟食咧我真係食咗好少嘅。咁我比較偏向中意飲湯，咁我飲咗佢個湯都 OK。拎咗個薯仔湯都幾好飲喎。我攞第3轉呢個生蠔啦。今次我直接同人講話我要法國嗰隻，咁咧見到第3輪咧就細隻咗好多喎。睇下個味係咪都一樣先。個味都係鮮甜嘅，食咗大半嘅時間，最多人排隊都仲係生蠔。分享埋今次買嘅價錢，喺網上嗰啲平台買嘅價錢咧，2位1051，假日時段咧係11點45分去到2點半時段嚟嘅。最後咧就同大家去睇埋甜品區啦，大概咧有10幾款嘅選擇。由於我一開始咧就已經影咗，所以比較整齊。亦都有好多唔同蛋糕啊、奶凍啊、木糠布甸啊、芝士蛋糕啊，或者一啲咧芒果嘅熱情果餅啊、香蕉麵包同埋一啲瑞士卷嘅。咁啊，仲會有呢啲水果選擇啦，4款菠蘿啊、西瓜等等。咁如果中意中式嘅話，佢就有個山蓮子茶、蘋果金寶配雲呢拿汁。除咗有雪糕機，仲有現成筆嘅雪糕。見到咧，佢啲雪糕咧就有開心果、朱古力、榴蓮、茅台、荔枝、辣梯同埋朱古力口味嘅。晏少少仲見到有個芝士流心撻。酒店嘅自助餐，除咗啱啱食嗰啲嘢之外，另一個最期待嘅就係食甜品。但係嗌咗個芝士蛋糕。咁但係又唔算好差咯，佢呢個甜品唔算太多，但係你望到都覺得開心嘅。輪到食吉拉圖嘅雪糕啦，最開心係有開心果味喎，開心果嘅朱古力味同埋榴蓮。我咧仲特別叫佢俾埋個茅台我試下，個榴蓮味好正，但係個開心果朱古力咧冇特別好淡嘅味，特別嗌咗呢個茅台嚟試下，白色嘅。好似食緊啲酒精雪糕咁啊！佢呢個吉拉圖嘅雪糕唔係好滑嘅，唔算好滑，但係個榴蓮味幾好味。最後咧仲試埋佢哋荔枝味嘅雪巴，咁都幾有驚喜，拎得過嘅可以試下。咁今次嘅分享就差唔多咯喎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